大家好啊，我係黃天南師傅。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咧喺咁九運嘅時候咧，我哋買啲乜嘢嘅坐向嘅樓咧，嗰個風水咧格局係比較好嘅。咁大家都喺報章好多時候都見到咧，就話咧九運嘅時候咧就要揾一啲北方見水嘅物業。咁啊係咪有咩根據嘅咧？咁其實呢個根據咧就係根據呢個嘅風水嘅祖師爺楊文松咧，就喺呢個《天玉經》裏面講咧，就正神正位莊，潑水入靈堂啊！呢句説話嘅係咩意思咧？就話你個正神咧，我哋要俾一個正位佢，然之後等佢迎入呢個吉氣；而喺靈堂嗰度咧，呢個衰神咧，我哋咧要潑水入去啊，咁啊阻止佢入屋。咁所以咧，我哋喺呢個九運嘅時候咧，我哋喺離卦，即係喺南面咧，就係個正神。咁正神嗰度嚟喺南面咧，我哋就要見啲高山。咁啊，呢啲吉氣咧就喺高山落嚟咧，我哋喺嗰度喺南面嗰度開門或者有呢個開窗，有個氣口嘅話咧，咁能夠迎入呢個吉氣。而喺北邊嗰度咧，呢個就係凌神，凌神就係衰神。咁呢個衰神咧，見到水咧，佢就會停止喺度。咁呢個水呢個衰氣咧，就唔會入屋嘅。咁但係咧，我哋話咧，就係其實呢一種講法咧，就其實應用喺一個嘅地區上面，一個大環境上面咧，就比較適合啊。因為一個大環境，你如果係北邊見水咧，整個區域咧都應該係比較旺嘅嚇。咁但係你話每一間屋佢嗰個風水係點咧？其實根據翻嗰間屋佢嗰個嘅飛星盤去決定嘅。咁我哋話喺九運嘅時候咧，佢咧就24山向嘅裏邊咧，有12個咧係雙星導向，有12個咧係雙星導坐，咁啊冇一個係呢個旺山旺向嘅嚇。咁由於呢一個九運裏面係冇旺山旺向咧，咁我哋只能夠用一啲嘅輔助嘅方法咧，就係幫佢呢間屋咧能夠得到一啲嘅吉氣。咁最多人用嘅方法咧，就係呢個北斗七星打劫啦。咁所以喺呢個九運裏面咧，有12個雙星導向盤裏面咧，有8個咧係可以報呢個北斗七星打劫嘅。其中4個咧就係真打劫，就離宮打劫；另外嗰4個咧就假打劫，就係坎宮打劫。咁另外喺呢個24個盤裏面咧，亦都有4個盤咧係陰陽合十嘅。咁我哋咧亦都係分開4個方向咧，就走去分析下唔同嗰個嘅方位嘅一個方向坐向嘅樓盤係點啦。咁首先我哋講呢個坐南向北坐南向北呢個盤。咁呢一個咧係呢個坐午向子嘅九運盤。咁呢個坐丁向貴同埋呢個坐午向子嘅盤咧，其實係一樣嘅啫。咁所以就一齊可以講嘅。咁嗱，你見到呢個盤咧，其實咧佢就係雙星導向，即係兩個九咧就去咗到咗個向嗰度嘅。咁個巒頭咧就只要你呢個向嗰度咧，就係前面有水，水後邊有山，或者前面有條路，路後邊咧有個高大建築物，咁就符合咗個巒頭嘅要求。咁但係呢間盤咧最大一個問題咧就係咧佢就係向星反淫嘅。咩意思咧？就係我哋見到呢個乾宮咧。佢本來係6嘅，咁咧個向星就係4，而對宮係7嘅，個向星係3，而坤宮係2嘅，個向星就係8。咁我哋叫呢種情況咧就叫佢向星反淫。向星反淫嘅問題邊度咧？就係嗰個卦氣相沖同埋錯位啊。咁具體嚟講咧，就係嗰個財運咧就非常之差嘅係住呢間屋嘅話。咁幸好呢一間屋咧，呢個坐午向子呢個盤咧，其實我哋就可以報一個北斗七星打劫嘅假打劫咁咧，因為咧佢係符合咗幾個條件嘅。第一咧就係佢係雙星導向咧咁第二咧就係佢喺喺離宮譬如而家呢個係49咧呢個離宮中間係49咧咁你呢度係49咧咁咧佢亦都符合咗嗰個中宮坎宮同埋離宮嗰個生成嘅吉氣。咁另外咧就係我哋見到咧就係坎宮呢個巽宮同埋呢個對宮咧，佢係嗰個向星咧係一個369嘅一個父母三官卦，咁同埋呢個嘅運星咧係258嘅父母三官卦，咁佢符合晒呢啲條件嘅咁只要咧你喺離宮喺坎宮，即係喺北邊，喺巽宮即係東南邊，同埋喺對宮喺西邊嗰度咧有氣口咧，咁你就能夠報呢個嘅北斗七星打劫噶啦咁但係北斗七星打劫係點樣去報嘅咧？其實就係報呢個收山出煞嘅。
咁我哋首先咧就喺一個九個向嗰度咧，就要有個氣口迎入呢個九運嘅吉氣啦。咁另外呢個凌晨呢個山星咧，譬如呢個一嘅凌晨山星咧，呢個衰星咧，咁我哋就唔可以俾佢上山，咁我哋就呢度要開陽俾佢呢個衰星走嘅。咁另外呢個一呢個星呢個向星咧，我哋亦都唔可以俾佢出去，我哋就要呢個屏蔽呢度。咁呢個叫收山出煞嘅做法。咁如果佈咗局嘅話，你咁呢間屋咧都仍然能夠保到平安嘅嚇。雖然佢係一個嘅反淫盤。咁喺呢個坐南向北或者坐北向南呢個六個盤裏面咧，其實全部都係呢個山星或者向星咧係反淫或者伏淫嘅。喺健康或者喺財運嗰度都係非常之差嘅。咁只係有呢兩個盤，就坐午向子同埋坐丁向貴咧，呢兩個盤能夠佈到一個嘅北斗七星假打劫、坎宮打劫嘅局。咁但係坎宮打劫呢個假打劫咧，顧名思義咧，佢嗰個力量係細好多嘅，細過真打劫好多嘅。咁值唔值得我哋話買一間嘅伏淫盤而走去佈一個假打劫咧？咁呢個咧就大家自己有自己嘅考慮啦。咁跟住咧，我哋就睇下坐東南向西北呢個盤啦。咁呢個咧就九運嘅坐巽向乾。咁同樣咧，呢個坐巳向亥咧，亦都係同呢個盤一樣嘅。咁我哋見到呢個盤咧，就係嗰個兩個九咧，亦都係向住呢個乾卦，即係西北嗰邊嘅。咁咧就係佢呢個盤最好嘅地方咧，就係咧佢係呢個向星同埋個運星咧合十嘅。呢個91啦，呢個82啦，呢個64啦，呢個64啦。呢個91咧，呢個55咧，咁全部都係向星同運星合十，咁非常之吉利嘅對個財運嚟講。咁另外呢一間屋咧，亦都係符合咗呢個北斗七星打劫佈呢個離宮真打劫嘅呢個方法嘅。因為第一咧，佢係雙星導向咧；第二咧，佢中宮咧，離宮咧就係91啦。另外呢個49咧，呢個83咧，咁佢係符合咗呢個中央離宮嗰個吉氣嗰個生成數啊。咁只要你係喺呢個離宮、震宮同埋乾宮嗰度有氣口即係呢個南邊、東面同埋西北邊嗰度有氣口咧，咁你就能夠佈呢個北斗七星打劫嘅真打劫局啦。咁咧當然咧，我哋亦都係要佈一個嘅呢個收山出煞啦。咁我哋就喺呢個一嘅呢個凌晨星嗰度咧，呢個向星嗰度咧，我哋就唔能夠俾佢上山，所以呢度咧就要開陽，就趕咗個一星走嘅。咁如果你能夠佈到呢個局咧，咁呢間屋係非常之好嘅。咁喺呢一個坐東南向西北同埋坐西北向東南呢六個盤裏面咧，有四個盤咧，佢哋其實都係陰陽合十嘅。係向星合十或者係山星合十。咁對個財運同埋健康都非常之吉利嘅。咁另外有呢兩個盤坐巽向乾同埋坐巳向亥咧，佢能夠佈到個真打劫嘅。咁真打劫嘅力量係非常之大嘅。咁亦都另外咧一個坐戌向乾咧，咁佢亦都可以佈到一個假打劫嘅。咁力量少啲係嘛，咁但係都係。咁跟住咧，我哋就睇下呢個坐西向東。咁呢個盤咧就係九運嘅坐酉向卯。咁呢個亦都係一個雙星導向嘅盤嚟嘅啦。咁佢亦都能夠佈呢個嘅真打劫嘅。咁因為我哋見到中宮咧係94啦，94啦，另外呢個73合十咧，另外呢個27生成咧，即係中宮、坎宮同埋離宮咧，佢都能夠有一個合成同埋合十嗰個吉氣喺度。咁只要咧就係離宮呢個震宮同埋乾宮，即係呢個南面、東面同埋呢個西北邊嗰度有氣口。咁我哋亦都見到呢三個宮咧，佢係有個369喺度咧，亦都個運星係147啦。咁只要我哋能夠佈一個呢個嘅收山出煞。即係呢度呢個一嘅凌晨星咧，我哋就唔俾佢上山，要開陽咧。咁另外呢個一嘅呢個向星咧，我哋唔俾佢上山咧，呢度要屏蔽佢咧。如果你咁做嘅話咧，咁呢間屋亦都係相當吉利嘅。咁另外喺呢個坐西向東同埋坐東向西呢六個盤裏面咧，有兩個盤咧就係呢個坐酉向卯同埋坐申向元咧，佢能夠佈到真打劫嘅。咁另外坐甲向庚咧，亦都佈到假打劫嘅。咁即係有六個盤裏面有三個盤係能夠佈到呢個北斗七星打劫嘅。咁最後咧，我哋就睇睇呢個坐東北向西南啦。咁呢個係一個雙星導向嘅格局。
咁咧，但係呢個盤嚟講咧，就相對頭先剛才嗰啲盤咧，除咗呢個去武伏吟之外咧，咁其實佢就即係冇乜長處嘅嚇。咁因為點解咧？我哋睇到裏邊嗰啲嘅星盤咧，譬如呢個咧就係呢個金克木啦嚇，呢個就土克水啦嚇。咁呢個亦都係土克水啦，金克木啦。另外呢個就四木六木咧，就克呢個五黃土啦。咁亦都係相當兇嘅一個嘅盤嚟嘅嚇。咁只有呢兩個27咧，呢兩個數咧係一個合成嘅數，咁稍為好啲。咁所以呢間屋咧，我哋只能夠同佢報一個嘅一個收山出煞啦咁首先呢度咧呢個九呢個向星嗰度咧要開陽咧，使到佢能夠吸納呢個九嘅吉氣啦咁另外呢一個向星呢個山星1嘅凌晨星咧，我哋就唔俾佢上山，呢度要開陽咧。咁另外1呢個嘅向星咧，我哋就唔俾佢出去咧，咁我哋要屏蔽呢度咧咁我剛才就講咗呢個24個盤啦咁其中只有呢個係坐東南向呢個西北嗰兩個盤咧係最好之外咧，咁其他咧其實都係有部分咧就可以報到呢個北斗七星打劫啦有4個可以報呢個真打劫啦，有4個報呢個假打劫啦咁亦都有4個盤咧係呢個陰陽合十嘅咁其他啲盤咧就有啲係伏吟盤啦咁亦都有啲盤咧就係冇咩特別嘅長處嘅今日嘅視頻咧就講到呢度咁如果大家想收到日後嘅視頻咧，請撳呢個 subscribe 啦咁同埋隔離個鐘仔咧咁咧就係大家可以分享俾朋友啦咁同埋撳個 like 啦咁多謝大家。